三個中產黨。嗱咧 ，Kelvin 同埋周遠大師咧，成日都話：喂，你啊，成日都即係指責某一啲人啊，唔開名。咁不如你開曬名，等我哋大家都知道究竟發生咩事啦。嗱，今次我就真係開名啦。呢個可以話一個經濟學界，香港經濟學界一個嘅小論爭啦，又唔係大件事啫。咁啊，首先幾咩事咧？咁就我哋話説就呢個2019年5月21日啊，咁呢個嘅香港大學嘅經濟及金融學院嘅助理講師阮榮嫻小姐又寫咗篇文，就叫做《醫療市場存在資訊不平等嗎》啊，唔係存在不平等。咁啊，佢先寫篇文啦，係一個 statement， 係存在不平等嘅。然後喺呢個2019年5月24日咧，呢一個美國威克森林大學嘅經濟系助理教授啊梁天卓咧，就用咗同一條題，不過加咗個媽字，就係醫療市場存在資訊不平等嗎？即係佢哋兩個鬧交先。係啊，係啊，而家我哋我兩個都識嘅，就係啦，咁啊唔係，咁所以唔緊要㗎。咁誒，我哋今日嘅主題都唔係最主要去講翻咧，佢哋兩個究竟咧誒鬧啲乜嘢，或者其實未必鬧，可能咁啱撞到。可能是咁啱，大家心有靈犀都想寫呢個題目咧。最主要我都係想探討翻，即究竟即其實可能就係問下，即梁天卓教授講嗰個問題就係、是、資訊市場係咪存在呢個資訊不平等咧？咁其實大概嗰個論爭嘅概念係講緊咩咧？咁佢哋咧就話：喂，其實而家咧，因為我哋成日都話要輸入呢個外地醫生啊嘛。咁你啊你輸入外地醫生，我哋都討論過好多次，或者尤其係即係喺我哋嘅立場嚟講，我哋都普遍認為依家呢一個嘅門檻係好高，阻住啲外向醫生嚟噶嘛。咁啊，阮榮嫻嘅助理講師佢就提出咗，喂，其實唔係，我哋留意翻一樣嘢喎，因為咧，我哋睇醫生咧就唔同買菜買生果喎，買菜買生果係點樣樣咧？第一，你係有好多你嘅即係經驗嘅，咁你今次買咗呢檔衰，你咪去第二檔咯。第二樣嘢係一啲即係好平嘅消費嚟嘅，你可以即係我哋講話透過轉移消費彌補翻嗰個嘅損失嘅。即係睇醫生有冇經驗嘅？佢而家就講咩咧？佢就話：喂，首先第一樣嘢，喂醫生，你係咪想將嗰個嘅發牌門檻降低到人人都可以攞牌啊？咁如果人人都要攞牌，或者嗰個醫生門檻降到好低，你就有幾個問題咯。第一，因為咧醫療嘅資訊咧嗰個成本係好高嘅，我哋好多醫療嘅技術啊，或者我哋講話我哋究竟點樣判斷個醫生好唔好，我哋完全冇呢啲資訊。個發牌就係我嚟降低呢一個嘅資訊成本噶嘛。第二樣嘢就係、是，喂，我哋唔係成日都病嘅喎，即係或者好嚴重嘅病啦。咁如果嗰種病係我哋一生人先會遇一次兩次嘅，你好難透過你個人嘅經驗去了解嘅喎。然後第三個講法係咩咧？就係、是，喂，因為嗰個錢實在太貴，即係你每次做呢啲好昂貴嘅手術。同埋仲要咧，我係講話，喂，萬一錯嘅話，呢個成本係好高嘅。咁所以咧，你一定要靠呢一種咁樣樣嘅好嚴謹嘅發牌制度，去降低你個資訊成本，令到你可以咧係好安全咁，或者喺呢一個嘅風險好低嘅情況之下咧，去接受呢一個嘅醫療服務。咁呢個就叫做醫療市場咧，就存在一個資訊不平等，因為你同個醫生嘅資訊咧係不平等嘅。我講一樣嘢先。我諗香港冇人係接受人人都係發牌嘅，即係你將嗰樣嘢混淆咗。我哋而家係講緊嘅意思，亦都唔係話人人都發牌，只不過係好嚴格地俾嗰啲海外最好嗰啲大學嘅醫生嚟啫，唔係人人都得。即係譬如我就攞唔到啦 ，OK 得唔得？你亦都攞唔到，你亦都攞唔到。咁所以我覺得人人可以發牌呢樣嘢本身係一個事實錯誤嚟嘅。係咁啊，佢個假你應該咁講，佢將個假定極端化咗啫。其實而家好多人都唔係話要人人都發牌，只不過係可唔可以將個門檻放鬆少少咧？而家都冇放鬆到期。而家放鬆咗，其實我咁講，你估入美國斯坦福大學嗰個醫學院容易啊，定係咧去而家考個醫學試容易咧 ？OK， 即係話只不過個難度，你只不過要求同時間做到兩樣嘢啫嘛。OK， 並唔係代表你而家考個醫學試係容易過入美國斯坦福大學嗰、那個，或者入劍橋醫學院嗰個難度噶嘛？啱唔啱 ？OK， 係咪？只不過同時間要做兩樣。係啦，咁呢啲一般評論我即係推廣推再推遠少少大師個講法。而家好多啲咁評論咧，唔係淨係呢一單嘢嘅，好多啲評論都係即係揾咗 strongman 之後，即係講到件事吹到好大啊，即係好極端化。咁你話係咪人都可以發牌？即係畫個推論。咁梗係唔係啦？咁你咪話所有人？唔係，其實另外一個極端就冇人啦，我一個都唔得。最好冇醫生，咁咪唔會有呢條事咯。咁係冇醫生就唔會有事啦。亦都唔係我哋想噶嘛。咁所以逢親啲推論，尤其是話。係啲唔係識經濟嘅人咧，你問我，冇錯，係啲唔係識經濟嘅人咧，就好中意攞一個咁嘅術語，就話係咪資訊不平等，於是乎就一個市場失效、非黑即白嘅結論，從來就唔係應唔應該係咁樣嘅。
咁嗱，我又問翻你啊，咁你認唔認同依家係有資訊不平等先？有行都有啊，係金行都有，係咪全世界所有嘢都有法例？我做股票都係資訊不平等啦，做所有嘢做散户都資訊不平等。咪加咗好多規例啊，去嘗試拉近呢個不平等啦，要你哋嗰啲上市公司公開化、透明化咁樣咯。我哋冇反對過拉規例嘅，我哋冇反對，我哋唔係任你，我哋都冇講過任何人都可以做醫生啦。而家講資訊不平等，亦都咁講啦。咁證監會拉咗咁多規例嘅話，其實到最後都好多人輸咗損手爛腳。咁同樣地，而家揸到咁多規例嘅話，我哋都好多人嚟睇錯醫生，我自己都睇錯醫生啦。我隻眼揾到最貴嗰個，結果都係到最後都揾到第二個人去修補啦。我揾最貴嗰、那個嗰、那個人啊，由依個而家大家要揾最貴張淑明，我揾個貴嘅張淑明。結果嗰個人我都揾張淑明嚟搞，即係到最後我依個近視都係咁，都係要。周時都犯錯，並不是代表而家呢一個制度就冇錯啊嘛。係啦，係，即係真係識經濟嘅人就會話喺呢一刻邊際上邊，我哋究竟個發牌制度係唔係太過嚴謹？嚴謹，再平衡翻究竟個後果、個成本同埋個效益喺邊度？就唔係一概而論就話哦，因為佢資訊不平等，所以就要發牌啦。你完絕對唔講個發牌制度點樣嘅時候咧，因為資訊不平等就要發牌嘅話，係一個好唔負責任同埋好唔識經濟。同埋就係咁，係咪越嚴越好啊？咁我哋應該再少啲醫生會再好啲。係啦，咁啊，Kevin 之前亦都有提出一個，因為咧其實喺呢篇文佢就即係譬如阿葉明講識佢就喺入邊就講啦，佢話喂，依家就我哋會睇到啊，因為我哋可能會睇錯醫生，或者我哋佢會醫錯咗我，咁會有一個市場失效嘅情況啊嘛。佢話喂，有好多國家其實佢個私人市場啊，可能嗰個嘅功效仲衰過公立市場，咁咪就係證實咗市場失效而政府有個介入嘅需要咯。你如果係 個前提或者個現有嘅狀況係冇任何監管，係，於是乎就係好多黃綠醫生啊，啲人唔知點樣揾啊，係 ，which 唔係個實況啦，即係而家咁嘅情況，你應該收緊。係啦，就如果完全冇規範嘅話，咁都會有一啲市場會有啲你個 reputation 啊，即係我邊個醫生出名啊，即係都會咁樣嘅。即係可能醫完佢啊，即係掛個牌。譬如我細路仔嘅時候，我屋企開藥材鋪嘅，咁我屋企開咗好多年藥材鋪噶啦，喺廣州開到喺香港嘅。咁啊有駐場嘅中醫嘅，咁嗰啲中醫咪大家知道哦，知道呢個中醫好嘅，同你夾嘅，佢好多牌匾啊，啲病人睇完之後發覺好嘅，又送個牌匾俾佢話佢好啊，即係靠呢啲咁嘅資訊去俾一個signal 個市場咯。咁你唔識我唔知呢間藥材鋪係出名嘅，你可以問下隔離啲人啊，我仔感冒啊，睇邊個醫生好啊，哦呢個好啊，呢個同我仔夾，好多呢啲咁嘅民間嘅資訊有個作用。咁但係係唔係因為咁樣就全全唔使發牌呢？咁如果係個情況係發覺唔係喎，因為啲人都係唔夠喎、個資訊。咁喺情況底下，你話佢資訊不平衡，你話個中醫老中醫佢知道多少少但其實好多時候都唔係嘅，因為佢自己睇完個即係發覺點樣醫得到，邊個醫唔到呢，佢都係斷估嘅啫喎。即係有時我咁啱開呢劑藥同佢夾嘅，第二個病人可能唔係好夾嘅，咁統計嚟嘅啫喎。咁啊，我依個都未必係好清楚。我補充翻阿 Kevin 講嗰少少嘅概念啦。首先佢阿 Kevin 頭先講嗰個重點就係、我哋一路都以為咧醫療係一種專業嘅知識啦。咁所以咧，一般嘅市民你梗係唔熟啦。咁就由政府介入去話俾你聽，邊個醫生好，邊個醫生唔好，咁咪最好咯。咁但係呢個假設咧出現兩個問題嘅。第一個問題係乜嘢呢？就係、是、你係只係將其中一種成本計算咗，就係、是、哦，因為資訊成本好高喎，我依家咪透過收緊個發牌降低你嘅資訊成本咯。但係佢忽略咗一樣嘢，就係呢個世界成本唔係得一種噶嘛。佢而家喺呢一個嘅醫療發牌嗰個嘅資訊成本，你係可以降低咗，但你係將另外一種成本提升到無限高喎，就係嗰個醫生供應問題啊嘛。而家我係真正面對嘅問題就係我哋依家係冇醫生睇，係要排好長，啲人成日都拎個牌出嚟話你咩科心臟科咩科，你全部都要輪候三四年。咁點解會有呢、這個？咪就係、是、喺你收緊呢個資訊成本之後嘅代價咯。另外一個重點係咩呢？就係、是、我哋成日都會覺得資訊不平等最受害嗰啲係咩人呢？就係嗰啲低下階層啊、冇知識嘅人啊。因為呢，阿梁天卓教授佢喺佢篇文就講：喂，唔係喎，其實而家有好多網站咧都有嗰啲醫生嗰啲嘅評價嘅喎。係啦，即係好似我哋食評，即係食評去啲餐廳。係啦，嗱，不過我呢度 challenge 咗你先，因為有人就好快就挑戰佢，話唔係喎，呢啲咁樣樣嘅醫療評價，可能最多只係講緊個醫生嗰啲態度好唔好嘅喎、究竟個醫得好唔好啊，或者個醫療效果係點？如果俾我就自己食，係啊，我係醫生，我哋自己食。係啊，咁你點樣樣去解決？
決呢個問題咧？因為佢話呢啲咁樣嘅病人評咁網站，因為佢冇基於一個醫療知識，可能都未必有效噶嘛。咁咪食評一樣咯，有幾個你明知佢都係揾打手寫嘅，你唔會真係信佢，就攞嚟睇間嘢喺邊度嘅啫嘛。係，即係你真係你覺得信得過嘅 group， 即係信得過嘅真係真人係俾個誒，我諗根本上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偽命題，係因為冇人話。是不發牌的嘛，是沒有人說是沒有監管的嘛，沒有人說任何人都是做醫生的嘛，也都沒有人說是現在是說過在一列發牌的註冊醫生裡面，你選過更好的，所以是知識，所以現在你在說的，你現在說的需不需要發牌制度的意思，沒有人反對，只不過是一直都是說外國醫生是不是來到嘛，然後你就扯到沒有雷公那麼遠，說來說去，現在其實我覺得就是規定大學畢業牌都不用發， Hong Kong 都畢業，就算是 third honor 你都可以做，或者 second honor， second honor 以上你做咪得咯？你唔信緊大學咩？你唔信緊大學，你讀到即係你信緊大學嘅 screening 已經可以足夠係。唔係，因為呢個又另一個問題就係我哋唔需要推到兩個極端，純粹相信嗰一啲嘅醫療網站，或者我哋純粹相信呢一個嘅發牌系統，兩樣可以相輔相成噶嘛？我哋可以一列發牌嘅醫生入邊，我哋透過呢啲所謂醫療評價網站，或者其實你都唔需要擔心嗰啲街坊嘅，因為街坊就好似話 Kevin 話。他會問人的嘛，從來由街坊好到知識高一點的人都好，從來就要找 second opinion， 即是你有時看一個醫生看多個，尤其是你們說到這件事是這麼昂貴這麼嚴重，是的，後果很大，就算是最無知的那個阿嬸我都覺得他一定會問人，因為你就會覺得這件事你影響，但你自然就會 seek for information 的嘛，我要就即雖然都夠了，我都要講兩樣，第一樣就是所以呢我們做股票阿曹貴智的確是一個好醫生來的，所以我都要講了OK， 這個問題就是你說一問人呢，這個會出現一個問題，自己循醫學來說，就是呢那樣藥有沒有效呢？周時的醫生呢，他只不過用重的藥，所以就以後你來並不是代表他醫術真的好一點，這個就是我經常都說這個是大陸假胃哥的故事，大陸的假胃哥呢，其實一些人驗到呢，你以為他效果是怎樣呢，原來他是落多了幾十倍的色多酚，於是乎呢他是很有效的，但是其實他是死你的，所以這個問題即是你那個有時一個醫德那個人好不好呢，的確是未必是由那個資訊或者是一般的市民的資訊是可以決定到的，但是醫德也不是那個考試現在成功，問題就是喂你要想想現在這個發牌制度可不可以提供這些資訊給你，這個發牌制度都會有個局限的，有很多壞醫生，所以我聽有些前輩說就是說你找醫生的話呢，最好即係知道他背景，那些有錢仔嚟嘅，即係根本是不是很介意錢的，那嗰啲個醫德就可能會好一點。呢啲就是那些民間智慧啦，係啦。係咁嗱，仲有一樣嘢嘅，因為咧就仲有一個嘅講法啦，即係呢啲喺佢哋兩個論爭度提到一樣嘢，佢話：喂嗱，我哋當然知道啦，醫生都可能會醫醫相衞啦，或者即係我哋講啲醫生都會有嘅，佢哋嗰個嘅即係門檻可能未必真係為病人完全好啦。但係我哋係對於醫生嗰個專業知識咧。我們是認知不足的，我們是沒有辦法去評價究竟現在我們在這個醫委會或者醫生團體的專業門檻是過鬆還是過緊的，因為我們都不是醫生，我們都不知道那個專業究竟怎樣才叫做安全，怎樣才叫危險，那我們怎樣去評價這個的即所謂醫生評即這個醫生團體說的東西是適合還是不適合，我們就唯有無奈接受咯，那又不是的，為什麼呢有其他醫生㗎嘛？你而家個問題你話香港嘅醫生，即係呢個問題係咪就係俾香港嘅醫生就壟斷咗個話語權？就佢話個門檻幾多幾高先？咁其他，因為佢有個利益衝突喺度嘛，比較容易係，因為佢會傾向即係個事實，因為限制供應嘅話，佢哋揾多啲錢㗎嘛。呢亦都唔係淨係香港嘅情況。美國做多研究就話係美國個醫學個 AMA 都係有呢個情況嘅。咁之所以係咪要平衡翻？除咗香港醫生有個話語權，佢覺得個門檻已經幾高之外，咁你話如果醫生嘅話，即係我亦都唔係覺得所有即係俾曬醫生，病人都有個話語權嘅。我覺得我係中意，我寧願多啲平啲，我十次有兩次醫藥唔好嘅，我都要試啊咁樣。你出個唔漲㗎，好過冇得醫，好過冇得醫，係啦。咁再平衡少少嘅，你咪試下俾外邊嘅醫生多一個意見咁樣樣。係，唔係呢個我覺得好奇怪，因為如果你喺學術界嘅話咧，你會好常遇見呢個情況嘅。就係你申請嘅 research grant， 或者你寫嘅PhD paper， 甚至 master 嘅即係碩士論文，你都係會揾一個 external seminar 啊嘛。如果 external seminar 可以誇張到唔係另外一間大學喎，可能喺外國請一架飛機翻嚟幫你做 oral defence 喎。如果學術界我哋都唔相信呢班所謂專業嘅，
喂夠專業啦，全部大學教授咯。我哋都唔相信呢班人嗰個嘅專業水準。點解你又會相信喺香港呢一個醫委會全部都係由大多數即係全部都係由本地醫生組成嘅呢一個醫生會？同埋我覺得係會為我哋即係著想，而我哋監察到佢。同埋我覺得奇怪咧，就係同一班人去講呢樣嘢嘅時候咧。不是很久以前的，可能早幾個月前的，就我們港鐵，港鐵出意外的，成立過什麼獨立委員會，那你應該相信他啦。但接著他說，喂，不是，你港鐵委任回，即全部都自己港鐵，自己來的，自己港鐵的人查回港鐵，那就是不用查啦，浪費時間啦。喂，那他現在醫生的時候，是不是就是，又或者反過來說，同一條脊是不是這樣說？我們剛才都說，喂，你可以用其他國家的標準來去比較回香港，但當其他國家的標準來香港的時候，這個東西不適合香港的，你不要以為香港的民情可以完全套用了新加坡。情況咯，我心諗咁啲人話香港係應該要真普選個，咁人哋都可以講我喂真普選就係唔適合香港，因為個民情就係唔適合香港。即係點解呢啲雙重標準咁明顯，或者係呢個搬龍門嘅情況咁嚴重，而呢啲所謂嘅學者係完全唔了解嘅。咁最後申報出一句就係話，如果用經濟嘅角度去睇呢件事，一個概念好緊要，即係點解要攞個平衡呢？就係話你如果係 set 到個門檻好高嘅話，有低的話有個租值消散，可能你會怕佢租值消散的概念，就是話你可能怕一些很低質的醫生會流入咗個市場，於是乎就係醫死人啦咁樣。就係、是、嗰個資訊成本。資訊成本咧就係佢強調嘅呢樣嘢。咁但係如果你定到個門檻很高的時候咧，又有另一種嘅租值消散，兩邊都有，所以先要平衡。就係、是、太少醫生，太少醫生，你可能等好耐啊。原本個症可能是要很快要斷到個症，盡快醫嘅。咁但係唔係，因為佢唔夠醫生，唔夠設備，於是乎要等兩年嘅。咁你令到個病情延誤咗。難醫了個病人要受苦，咁呢個都係一個組織消散嚟嘅咯，即係到病人都唔係好嘅咯。咁所以呢樣嘢係一定要作出個平衡嘅咯，從來都。咁希望兩位學者聽完我哋呢個節目可以多多參考啦。好，下次再講其他話題。